10萬嘅首期可以買一間別墅景觀嘅3房1廳嘅單位啦。呢間係我哋萬象群拍案一個經典戶型，一個溫馨3房嚟嘅。咁目前呢個單位咧係一個住過嘅，但係保養咧仲係 OK 嘅。該有嘅家私同埋電器咧都係有嘅，可以講係拎包入住都係 OK 嘅。咁咧呢邊過嚟咧就係到翻我哋呢個入門位置啦。入門位置左手邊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嚟嘅。咁再過嚟咧呢個就係一個一字形開嘅廚房。咁旁邊咧仲有位置俾我哋擺冰箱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咁佢好適合我哋一個剛需嘅客戶啦。要求唔高嘅話，咁佢個壓力都唔大嘅。俾10萬蚊嘅首期，咁月供咧喺2600幾蚊就 OK 噶啦。咁呢間咧係一個客房嚟嘅，空間仲係 OK。咁啊，跟住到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因為個窗台咧後期仲可以移出去，咁啊窗台就大翻好多噶啦。咁呢邊位置咧就俾我哋擺衣櫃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實用型一個3房嚟嘅。咁咧如果係依家你自己上面嘅手頭唔係好鬆裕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考慮下呢個單位嚟嘅。咁目前嘅總價咧係738000嘅，俾10萬蚊嘅首期，月供去到2600幾蚊咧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而且佢喺萬象群拍案咧係一個中心地段嚟嘅，呢邊都係近幾年一個新樓齡嘅小區嚟嘅。如果想睇樓嘅話，記得啲關仔噶啦。